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文天。新一個賽季喺8月3號就會開始，今集會同大家介紹下新武將 SP 王虎。佢嘅兵種色性3 A2S， 佢喺配搭上可以話係萬能，咩兵種都可以玩晒。而佢嘅技能可以令到我方全體有減傷之餘，仲可以有一定嘅機率幫主將清除負面狀態，同埋增加佢嘅武智統。自帶減傷同埋淨化技能簡直係輔助嘅神技，而佢配 SP 關羽、SP 荀彧或者 SP 呂蒙都係 T0 嘅組合。而今集同大家介紹嘅隊伍係由 SP 王虎組成嘅飛熊，賈詡配點全智力、兵書、奇正雙生、執銳同埋文韜，技能兵巫同埋偽間。劉備配點一速全智力，技能三世同埋飛熊。兵書緩奇、偃虛同埋速戰。SP 王虎二速傳統術，技能虎緝草船。兵書守宜、守勢同埋防備。由於 SP 王虎嘅技能係需要佢行動嘅時候先可以幫到主將解控，咁所以無論佢有冇配草船或者刮骨都好，都需要快過主將。亦係因為咁，佢嘅配速係要比賈詡快少少。由於賈詡天生唔怕混亂，再加上 SP 王虎嘅解控，再加埋草船同埋三世陣增加賈詡技能嘅發動率，令到賈詡嘅輸出同埋混亂對手都非常穩定。而且仲有虎緝同埋 SP 王虎嘅減傷，劉備嘅奶量，令到呢一個隊伍有足夠嘅續航能力，再配埋飛熊嘅輸出，喺多穿能力方面都唔錯。咁喺最後就有戰報分享翻俾大家。今集暫時分享到呢一度，多謝大家支持，下集見。